詩篇第98章1至2節、5至6節同埋第9節。你們要向耶和華唱新歌，因為他行過奇妙的事，他的右手和聖臂施行救恩。耶和華發明了他救恩，在列邦人眼前顯出公義。要用琴歌頌耶和華，用琴和詩歌的聲音歌頌他，用號和角聲在大君王耶和華面前歡呼，因為他來要審判遍地，他要按公義審判世界，按公正審判萬民。讓我哋同心禱告。創造宇宙萬物嘅主宰耶和華，我哋喺天上嘅父，願普天下萬國萬民都嚟向你歡呼，高唱新歌，因為你為我哋作奇妙嘅新事。每早晨起嚟，能領受新嘅一天，新嘅恩惠，每時每刻都獲得新嘅體驗，新嘅喜樂，新嘅靈感。頌讚你嘅旋律新歌，一首接一首，永不止息，甚至舊歌都能新唱。皆因我哋有你智慧嘅基因，喺你嘅慈愛同埋信實嘅熏陶下，心意更新而變化，洞察你嘅善良，專心一意活喺你嘅美意底下。主耶穌，我哋嘅救贖主，你完成驚世偉大嘅拯救大計，一針見血，簡明扼要，只要口裏承認，心裏相信，就直接了當獲得救恩，係可靠完備，係絕無缺陷。只要誠心誠意嘅相信，就永遠得救。冇任何嘅事物能使我哋與你嘅愛隔絕。縱然我哋現在處身喺呢個全球性嘅疫情底下，呢個患難為我哋帶嚟無窮嘅困苦同埋壓迫，叫我哋內心受創傷，情緒跌入谷底。然而，邊個都唔能夠從你嘅手裏將我哋奪去，因為我哋係你嘅羊，必永不滅亡。並且，主耶穌，你係將來施行審判嘅公義王。至今，社會一切不義、不正、不法嘅事，都要陳明喺你面前。行邪惡、壞事嘅人，要面對你最終嘅審判。親愛嘅聖靈，請住喺我哋嘅心裏，叫我哋體貼聖靈嘅事，幫助我哋倒空內心一切嘅罪污同埋不義，打開我哋閉塞嘅牛角、羊角、大響螺同埋樹幹，叫我哋化身為各式各樣嘅號角，
聖靈，請你喺我哋心中領導我哋，按住你感動我哋嘅旋律同埋節拍，此起彼落咁奏出歡樂嘅歌曲，又按你畀我哋唔同嘅恩賜，如琴瑟同埋絲弦嘅樂器彼此配搭，奏出安慰嘅詩歌，喺單調長鳴嘅號聲中宣告警醒等候，讓我哋繼續按住天下萬物嘅定時作事。雖然我哋唔能夠參透為何此事此時此刻發生，但堅定相信喺上帝手裏，必各按其時成為美好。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獻上信心嘅禱告，阿門。